未晒媽咪，未晒媽咪，得佢搬，得佢搬，快啲拎本書嚟，快啲拎本書嚟，一齊睇，一齊睇。呢個小朋友喺度做咩啊？食嘢？佢冇着褲喺度食嘢？呢本書叫咩名啊？哎呀，呢啲咩嚟㗎？大便啊！今日大便，稀大便，軟大便，好大便，硬大便，哎呀，硬大便，稀大便，軟大便，好大便。我哋睇下呢本書講咩嘅啦喎。噔噔噔噔，黃色嘅係黃金。哇哇！小朋友去邊度啊？有廁紙嘅，邊度嚟㗎？去咗邊度啊？去咗廁所喎，咁我哋睇下啦喎。咦？呢個戴住頂便便帽嘅係邊個嚟㗎？哦，佢話我係大便博士，同大便有關嘅嘢我就最清楚㗎啦。哇！大便專家，你有冇仔細睇過自己嘅大便啊？坐咗去廁所咚咚咚之後，有冇望一望呢？定係你仲未識得去廁所咚咚咚，仲係咚喺你個尿片度呢？我哋嚟睇下，你嘅大便有唔同嘅樣、唔同嘅顏色、唔同嘅氣味嘅喎。哦，有咁嘅樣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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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咁嘅樣，咁嘅顏色噶，咁嘅樣，咁嘅樣，咁嘅樣，你見過未㗎？得意㗎！但係我哋可唔可以用手去摸佢㗎？大便嚟嘅喎，我哋會唔會攞手去摸佢㗎？隻手黐住啲大便會點㗎？好污糟㗎！如果我哋食嘢之前洗唔乾淨隻手會點㗎？食咗大便喎，會病㗎。曾經試過有人食咗大便死咗㗎。大便博士你做乜嘢呀？做乜睇大便咁睇㗎？果然係博士喎，要研究啲便便係咪啊？大家都一齊研究下啲便便，但係望好啦，唔好伸隻手指入去摸喎。咦？點解個便便同佢隻手指一樣嘅？呢個係咪手指便便啊？你哋有冇便便㗎？唔好摸喎，淨係睇啫喎。睇乜嘢啊？睇下尋日個大便同今日個大便一唔一樣？好朋友個大便同我嘅大便一唔一樣？咩時候會出嚟乜嘢樣子嘅大便？等我哋觀察一下。哇！我係稀大便。如果你食得太多凍嘅嘢，好似雪糕啊、yogurt 啊、乳酪啊嗰啲咧，好凍冰冰嗰啲咧，肚就會開始痛啊！夜晚黑瞓覺，着被被冚住個肚仔咧，凍親咧就會出嚟個稀爛爛嘅大便，黃色，好臭噶，好似啲壞咗嘅雞蛋咁噶。你食刨冰、雪糕啦、甜筒啦、西瓜啦、汽水啦，哇，凍水啦，都會凍親肚變稀大便個。有陣時忍唔住會瀨咗出嚟個。哇！我係軟大便啊，我係軟腍腍、軟腍腍，臭臭噶。如果你食嘢嘅時候冇仔細咁咬爛先至吞落去，咁啊消化不良咯，出嚟嘅大便呢就軟腍腍、軟綿綿嘅大便，軟大便係黃黃嘅，好臭噶都係。所以我哋食嘢要照碎啲先咯。哇！我係好大便啊！原來呢個香腸大便同埋呢個雪糕大便係好大便嚟嘅喎。佢話如果你身體好健康嘅時候，
如果你個身體係好健康嘅時候咧，你就係食豆類啦、薯類啦、蔬菜類等等咧，乜嘢都食，而且早睡早起嘅話咧，出嚟嘅形狀咧，大便就會好似香蕉一樣，顏色咧就會好似呢個茶褐色啡啡地，乜嘢味都冇個。哦，原來好嘅便便係唔臭㗎喎，即係如果便便臭臭係你唔健康喎。如果你平時唔食蔬菜啊，想去大便嘅時候又忍住唔去喎，硬崩崩一粒粒硬大便，點樣用力都屙唔到出嚟，好辛苦啊！屙咗個暗茶褐色好深色嘅石頭出嚟，好臭啊！硬崩崩，好痛啊！邊度痛啊？出嚟啲便便出嚟嗰度痛啊！我係硬大便，有細粒有大粒，我係硬骨骨，好似石頭咁出嚟，好硬好痛噶，出便便嗰度好痛噶。點啊？你嘅大便係邊一種啊？博士教咗你啦，大便博士話俾你聽。稀大便、軟大便、好大便、硬大便分別係乜嘢樣、乜嘢顏色、乜嘢氣味喎？你嘅大便係乜嘢樣子㗎？係軟嘅定係硬㗎？係咩形狀㗎？係咩味㗎？個氣味係臭嘅定係冇乜味㗎？個顏色係黃冚冚啊，定係暗暗地色㗎？再望下，咚，做乜咁多種大便嘅？有硬大便、好大便、軟大便同呢啲咩大便嚟個？佢問點解呢度會有大便出嚟嘅？原來大便咧係由食物嘅殘渣嚟嘅，只要咧身體咧裏邊咧有唔需要嘅廢物咧，就會咚變成大便噶啦。所以咧，只要食嘢，我哋就會有大便噶啦。食好嘅嘢就有好大便啦。只要你食嘢就會有大便，食好嘅嘢有好大便，食唔好嘅嘢有唔好嘅大便。無論乜嘢人都會大便噶喎。嗱，小朋友大便，貓貓大便，媽咪大便，公公爺爺嫲嫲都會大便噶喎。好大便啊！硬大便，稀大便，喺屋企會大便，跟住咧喺學校又會大便喎，老師會大便，同學會大便，姐姐又會大便噶喎。軟大便，係咪稀大便啊？好大便啊！哇，全世界都會大便噶喎，大便就係我哋活着嘅象徵啊！太好啦，每次我大便我都覺得自己存在啊！你睇下咩人嚟噶呢個？BB 會大便喎，藍眼睛嘅會大便，綠眼睛嘅會大便，黑皮膚嘅會大便，白皮膚嘅會大便，戴眼鏡嘅會大便，紫頭髮、紅頭髮、粉紅頭髮、橙頭髮都會大便噶喎。咦？去大便嘅時候，我哋要精神啲咯，係咪自己去㗎？定係同老師講㗎？老師，我去大便咯。老師，我要去廁所。你識唔識講啊？仲未識講喎，我哋一齊講啊！我係啦，讀得好好喎。去大便，去大便，去大便，讀得好好喎。咯，係啊，我哋要有個尾音噶，如果唔係人哋會覺得我哋冇禮貌個。我去大便咯，老師，我可唔可以去大便啊？老師，我可唔可以去大便啊？老師，我去大便。我好叻喎，係啊！呢個小朋友話：老師，我可唔可以去大便啊？然後老師就話啦：你去啦。同埋小朋友就去廁所呢度去大便咯。去完大便會點嘅呢？去大便就喺度諗啦，究竟今日係稀大便、軟大便、好大便定係硬大便呢？
除咗褲仔去噗噗嘅時候諗緊咯喎，究竟今日出嚟係邊種大便啊？哇！寫日記觀察下先，原來食西瓜嘅大便呢，一粒粒黑色核噶噃。咦？有唔同嘅時候嘅大便係乜嘢樣噶？哎喲！大便出咗嚟啦，咚咚！哎喲，係好大便啊，係咪啊？好啦，睇完大便好好之後，咁點算啊？大便話咩啊？喂，沖水啊！唔好唔記得沖水啊！雖然我係好大便，我唔係好臭，但係人哋嚟到廁所見到有大便，人哋會唔開心噶。你快啲冚埋個廁所板，撳個沖廁掣啦。之後要點啊？冚咗廁所板，撳到沖廁掣啦，要點啊？要點啊？洗乾淨隻手咯。係喎，你好叻喎！洗乾淨隻手，唔好唔記得喎。因為咧，你去廁所咧係用咗廁紙噶，又摸咗廁所板噶，又撳咗沖水掣噶。咦？我哋幾時用咗廁紙啊？咚咚咚咚之後咧，屎屎出嚟嗰度污唔污糟噶？污糟過，要點噶？要攞廁紙摺起佢。抹下屙啲洞洞出嚟嗰度，大便嗰度抹乾淨咗啦，抌埋落去，跟住先冚廁所板，撳個沖廁掣。撳完個沖廁掣之後呢，我哋手手污糟，唔好摸鼻鼻，唔好掂眼眼，唔好掂個頭頭嘴嘴嗰啲地方喎。我哋要立即去洗手噶。洗乾淨咗之後要點噶？要喺洗手盆裏邊滴滴揈揈啲水乾咗啲啲，我哋再抹手手，咁就唔會周圍濕晒呢。好啦，呢本書講完啦，呢度仲有一頁好靚噶，提示我哋呢，我哋如果遇到呢啲大便要點做喎？遇到稀大便就提醒我哋要注意個肚嘅保暖啊，唔好凍親啊，唔好食咁多凍嘢啊。遇到軟大便呢，就提我哋食嘢嘅時候咬爛啲先食啦。哎喲，唔準咁樣，個書嚟噶，我哋唔可以踩大便噶，污糟噶。好啦，食嘢嘅時候要仔細咀嚼啦。好嘅大便就繼續努力 keep 住啦，唔準踩大便噶。硬嘅大便呢，就要食多啲蔬菜，千祈唔可以忍住唔去大便噶。有大便嘅感覺，覺得大便要出嚟啦，你會點做啊？老師，我可唔可以去廁所啊？叮叮叮叮叮叮叮，我哋講第二本書咯。啊，第二本書啊，第二本書係講咩㗎？小刺猬的生日，箭豬嘅生日啊！發生咩事呢？等我哋睇下。哇！你睇下佢有紅啤啤陪佢，有遙控機陪佢，有足球陪佢，有個禮物盒㗎。佢坐喺梳化度睇緊電視機喎，有音樂㗎喎，好開心喎！今日佢生日，好舒服，唔使做家務，坐喺度係咪啊？跟住呢，哇！屋企好熱鬧啊，好多親戚朋友攞咗禮物嚟同佢慶祝生日啊！呢個媽咪歡迎緊啲朋友仔嚟慶祝小刺猬生日喎。你睇下小刺猬呢，仲犀利啊！令到屋企好熱鬧啊！佢將啲水果吉晒喺個背脊度，令到大家都好開心啊！咁啊，小刺猬見到大家都咁開心，佢越嚟越興奮啊！佢做咗一樣事情喎，佢就跳咗上去呢度跳舞喎，喺台面上面跳舞喎。跟住發生咩事呢？媽咪爸爸好辛苦，用咗好多時間為箭豬仔準備嘅生日蛋糕嚟啦！哇，生日蛋糕睇落好好食咁啊！哎呀，弊啦！蛋糕跌咗落地下，爛咗啦！哎呀，屋企搞到一片混亂啦，其他客人都唔開心走啦，媽咪就唉，咁辛苦，為咗呢個箭豬仔整個生日會，想佢有個快樂嘅回憶，影啲好靚嘅相留念，結果搞到咁核突，所有人都走晒，蛋糕又爛埋，水果周地都係爛晒，媽咪喊啊！
都黐實咗。媽咪傷心極了，媽咪喊得好緊要啊！小刺猬知道自己做得唔啱啦，整到一片混亂。呢個故事講咩㗎？佢話 BB 啊，唔好開心過頭啊，讓寶寶別樂過頭。有陣時咧，開心得滯就會做錯事啦。好啦 ，BB 你話畀我哋聽，呢個小刺猬做錯咗咩事啊？係啊，佢企咗張台台度啊！依家呢個小朋友咧，佢都開始準備做壞事咧，企喺啲高高嘅地方度，唔單止會整跌晒台面啲嘢食啊，仲會跌親自己噶。今次就話屋企混亂啫，如果佢跌親自己要去醫院，生日要去醫院，哦錯，要大家利是係咪啊？係啦，我哋咧小刺猬屋企點解咁熱鬧啊？因為開咩會啊？點解嘅箭豬仔屋企咁熱鬧？佢咁開心嘅，開心到跳咗上台咁曳曳嘅，點解嘅？因為佢生日啊嘛，係咪啊？生日啲親朋戚友嚟開生日派對咩？生日派對，生日派對係啦 ，BB 生日嗰陣就會有好多契媽啊、契爺啊、舅父啊、姨姨啊、公公婆婆啊，全部嚟晒慶祝噶嘛，係咪啊？好多契媽噶嘛，咁點解媽咪會喊嘅？點解媽咪會喊嘅？小刺猬唔啱跳咗上台，但係點解媽咪會喊嘅？因為咩啊？因為整爛咗蛋糕咯。整爛咗蛋糕，仲有咧？因為成個跌打到。啲水果又跌晒咯，搞到屋企點樣啊？七角咁亂啊！而媽咪請嚟啲客人都咩啊？走晒啦，冇人一齊影相啊！説好的拍照留念沒有了，咁辛苦預備嘅生日派對冇咗啦！你都幾有同理心㗎喎，知道媽咪點解唔開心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講咗兩本書，唔知大家中意大便書啊，定係咧呢個箭豬仔生日嘅書喎？小朋友，你話俾我聽，你中意邊本書多啲？中意邊？中意生日書定係大便書？中意生日書定大便書？中意飛機。飛機呢度有飛機咩？冇飛機啊！你中意野貓軍團啊？我哋之前有本野貓軍團好好睇過嗬。好啦，咁我哋唯有睇翻影片啦，因為呢啲係喺學校借嘅圖書，已經還咗咯。我哋睇翻影片，有呢個野貓軍團搭飛機，媽咪咧就中意大便，亦都好中意呢個落過頭嘅教訓。依家 BB 知道唔可以上去台台嘞，希望佢真係做得到咧。各位小朋友，今次講到呢度咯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